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uffer Wong 君君老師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99講啦。話咁快嚟到99講啦，下一集再第100講咯喎，係咪？好緊張嘅，係咪？大家都好緊張話，哇！今日又講咩啊？99講，今日同大家講嘅話題就比較特別啦，比較別開生面嘅，就係關於賭博。賭博到底你應該點睇？大家又話君君老師老生常談，係唔好賭啊嘛！我哋知㗎啦，真係唔使講，係咪？唔係，我今日要同你講嘅係一啲好重要嘅事啊！你哋一定要知㗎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君君老師唔係一般人。咁我識嘅好多朋友裏邊，亦都唔係一般人。咁咧，咁我所知嘅就係佢哋咧有一啲特別嘅能力。例如佢哋真係可以透視到你身邊所有嘅嘢，你嘅身邊你攞住嘅嘢到底係乜嘢啊？或者你擁有嘅嘢係乜嘢？即係話，如果你係賭嘅時候，你諗住同阿賭神去賭佢先，賭下副身家仔，同佢拼過，贏咗我哇 double 啦嚇，係咪？但係你知唔知道，人哋除咗可能有啲法力高嘅人啦，即係佢哋嗰個即係超能力係高嘅，佢能夠透視到你嘅。身邊嘅牌啊，或者各方面嘅嘢之餘咧，呢啲我真係見過，真係得㗎，佢哋真係有辦法透視到你啲嘢。我當然唔係同佢哋對賭啦，但係我知道佢哋得啦。因為我親身試驗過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啲係真係話俾我聽，佢哋其實咧，佢哋身邊所帶嘅儀器啊，咁你可能會覺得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眼鏡啊，或者係耳機啊諸如此類，其實嗰啲都係一啲特別嘅儀器，佢哋能夠 count up 到你，即係能夠透視到你到底你嘅嘢係手上嘅牌啊，或者你擁有嘅牌技，佢根本都已經係贏硬你。仲有佢哋仲有好多特別嘅方法去贏你嘅，佢哋啲賭術咧係好勁嘅。咁所以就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嘗試去同佢哋賭，因為佢無論喺儀器上咧，佢本身嘅個人嘅超能力上咧，或者佢賭嘅技術上咧，都高過你。所以咧，你去同佢賭咧，就等於係送錢俾佢哋使嘅啫。所以呢樣嘢，我就要提醒大家，千萬唔好去賭博，因為咧，我真係去睇過佢哋，真係即係我識得我啲人啦。咁我都講多次，我唔係同佢哋對賭啊。咁我係知道佢哋有辦法去知道你手上嘅係乜嘢牌，你亦都冇辦法贏得到佢哋。俾你贏一次偷雞贏佢一次半次，下一次你就輸好結嘅，知唔知啦？所以咧，千萬唔係去賭博。OK，仲有就係賭博輸咗自己嘅人生，輸咗自己嘅家庭，輸咗自己嘅幸福，又何苦咧？你可以將呢啲錢去令到自己更開心、更快樂噶嘛？係咪 plan 好自己嘅人生，做一個有計劃嘅人？仲有係我命由我不由天啊嘛！你就係要贏在自己嘅 planning，贏在自己嘅計劃，知唔知道？將自己好好嘅人生好好 planning，就唔係話去同人哋賭去贏去搏，知唔知？如果靠去贏去搏嘅呢啲都唔係真係咩本事。OK， 好，你唔會贏得到佢哋嘅，記住啦，記住我所講嘅。OK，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啦。